好啦，1、2、3，好，然之後對住 video，我哋 say 個 hi，thank you。好，唔該晒三位幸運嘅朋友，你哋就好啦，今日瞓唔着㗎啦，唔使瞓㗎啦，咁啊 ，thank you very much，謝謝，唔該晒。好啦，咁問翻轉頭啦，因為咧電影上映咗3個星期啦嘛，咁大家睇到你哋好勤力啦，話呢度去嗰度去做宣傳啦，咁樣，咁成得咁好啦，咁樣其實睇翻轉頭，之前訪問就話好辛苦咁樣，其實而家睇翻你先感覺又點樣咧？你講拍攝好係啊，拍攝值唔值得啊？你覺得自己都？我絕對值得。係。我唔算辛苦嘅，係佢哋辛苦啲。係。你想更辛苦啲一次啲？咁如果唔介意嘅，係啊嘛。係啊，我哋翻去都繼續做宣傳，都會繼續辛苦嘅。或者即係佢哋叫我做我就做嘅。OK，好好嘅，再嚟馬來西亞咯，成日都嚟啦。我哋又啲上一個票房，我哋再嚟。好啊，古老闆咧自己真係因為頭先講咧有好多唔同版本啦，你除咗聽講可以剪接埋聽講啦嚇 ，OK，剪接第一個加長版之外咧，其他版會唔會都會同大家見面嘅咧？你會唔會想要咧？係有加長版嘅，淨係加長版嘅啫，係冇其他版嘅，唔會有其他版㗎啦。咁啊，使唔使我拍一個宣傳再俾人綁架？俾邊個綁架先？你中意啦。你哋想俾宣傳俾邊個綁架先？邊個話？估邊個啊？項少龍。講咗我都已經綁架佢啦。講咗啊！唔係，佢哋話要估邊個真人綁架宣傳。哇！佢已經成日虐待我㗎啦喎！大哥，感覺上你好似好 enjoy 同開心喎。係啦，佢幾無奈個樣。阿峰啦，阿峰再次同古老闆合作啦，咁樣除咗電影當中之外啦，今次又去好多唔同地方啦嘛，係咪？咁你喺古老闆身上咧，有冇發掘到啲乜嘢？你係覺得值得學習嘅咧？咁樣哇！發掘咗20幾年喎，不停都發掘唔完嘅。即係例如咧，譬如佢嘅幽默感啦 ，OK，係啦，即係大家最近有啲網絡嘅平台都知道佢其實真心係非常之幽默㗎啦。係啦，呢個先係真正嘅佢咯。係睇到影片好鬼 Q 啊！你真係 OK。咁啊，20年前同埋而家，你覺得？